早晨，又係我阿 Sam，一齊做運動吓。坐喺度嘅時候咧，偏前少少坐，靈活啲先。我哋今日喐咗腳先好冇？將一隻腳咧就打橫伸出去啦。OK 啊，遠少少嘅位置我伸直咗啦，打橫已經係咪啊？腳面喺地下嘅，腳板喺地下嘅，跟住拉翻埋嚟，另一隻腳伸出去啦。OK 啊，盡可能將凳咧就唔好喐咯，即係話咧唔可以有碌啦吓。咁啊偏前少少坐嘅時候，隻腳咧就靈活啲啦，左右兩邊來回繼續做下。攞起佢先，跟住咧攞起大髀，跟住伸出去 ，OK 吓。因為嗰張凳咧可能咧佢係四方形喎，係咪吓？所以嗰隻角咧就頂住咗咯吓。所以咧你咁燙隻腳出嚟咧就唔得噶吓。除非你係圓凳啦，係咪吓？即係圓形嗰啲座位嘅時候咧，但係都唔建議咧就係太過懶啦，係咪啊？攞起腳嘅時候咧攬個步出去咧就會好啲啦。我哋係咪吓？好啦，嗱，當做咗之後咧，我哋嘗試兩邊腳一齊咁樣做吓。呢隻腳咧就喐少少得噶啦吓，唔好太過，如果唔係你成個會向一邊反係嘛，咁你驚你扶住凳啦，跟住呢一個啦，直接就轉啦，我哋係嘛，兩邊好似溜冰咁樣喎，係嘛，哈哈咁樣啦啊，兩個腳掌咧，即係腳板咧都踩到地下就安全啲吓，踏地嘅時候咧唔使太大力嘅吓。個人咧會前後喐咧係正常嘅 ，OK 啊，咁盡可能兩個同步啦。好，做完之後收翻腳先，坐翻好先，深呼吸 ，OK 好。跟住我哋上半身咧就做拉筋，我哋今日吓，好嗱，兩隻手叉住腰後邊，跟住手踭喺後邊逼埋挺身，跟住個頭咧就唔使向上望嘅吓，望翻前面得噶啦。跟住挺一挺心口嘅時候咧，你就會拉得好好啦吓，就係心口即係胸部份嘅伸展啦，好，拉完之後放翻鬆先 ，OK 吓，跟住伸直腰放鬆 keep 住先吓，我哋除帽嘅動作啦，單手喺前邊，好似摸住後腦咁樣耷低頭，跟住上翻嚟，另一邊手 ，OK 吓，咁可以係靜態伸展嚟嘅，即係停留一個時間。咁兩邊手來回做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哋分角度噶啦。呢邊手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向呢邊嘅方向啦，即係我1點鐘方向，塊面咧就向1點鐘方向耷低，跟住摸住後腦沉低。過程咧個身係挺住嘅喎，跟住我面向呢邊呢隻手除帽個動作 ，OK 吓，來回你可以做多2、3次嘅 ，OK 吓，好。聽日我哋會繼續出片吓，聽朝10點鐘記得留意 ，OK 吓，記得訂閱我哋頻道之後咧，撳埋通知嗰個鐘仔咧，咁你個手機就會響咗吓，OK 吓，就會收到通知啦，咁你撳入去嘅時候就睇到噶啦。